唔使驚，晴晴，哇！哇，係喎，好叻喎！想坐黃色啊佢，係啦，要啦大啲，係啦叻叻，哇開心開心，小心自己慢慢落嚟，上梯。妹妹幾乖，媽媽錫曬妹妹幾叻啊你？慢慢咯。排隊㗎嘛，個個都玩得㗎嘛，知唔知啊？妹妹玩完又玩個大嗰個係咪啊？第二個上梯啊？慢慢，哦，自己上落嚟，上梯，唔驚跌落嚟都唔痛嘅。係咩？係啊！哎呦，又跌低計呢個女咁搞笑。哇，係喎！係啊，又喺度做運動啊！隻腳仔係咪啊？好似媽咪拉筋咁啊！氹氹轉啊！又係走返去坐馬仔啊！最中意坐馬㗎啫佢。係啦，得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唔好搞妹妹，係啦，有妹妹自己玩啦。係啦。啊！佢想坐黃色嘅，一見到人哋咧，一走開佢就嚟㗎啦。坐一陣啦，俾妹妹坐一陣啦。係喎，好，帶嚟要。好啦，晴晴再搖啦。係啦，搖多一下，俾哥哥玩啦。係啦。係喎，晴晴指住乜嘢啊？話俾媽咪聽，晴晴你指住乜嘢啊？